Everybody， 好似好大，有少少回音添頭先。Everybody 又翻嚟咧呢個南丫島，咁咧上次咧就去完呢個索罟灣啦，係咪先？咁咧我哋今日咧又喺呢個索罟灣度出發，咁咧後面就係天后廟啦。今日咧就去一個都應該係比較少人知嘅一個灣啦，嚇一個沙灘咁樣，就叫做深灣。咁而深灣有啲咩咁特別咧？深灣其實咧就係香港唯一一個係有有海龜會上嚟產卵嘅地方，咁所以咧去到海龜產卵嘅 season 嘅時候咧，6月至到10月嘅時候咧，成個灘咧就會封咗㗎啦，就唔會有人可以再上到去㗎啦。因為咧有人喺海灘度嘅話咧，啲海龜都唔會上嚟啦。所以咧我哋而家咧就趁封灘之前咧，就去一去深灣度 show 俾大家睇下啊，深灣係點樣嘅咧？途中下啲咩特別植物、特別動物俾大家睇下。哇，又係樓梯。佢呢度咧都有塊展板咧喺度講解緊，又揾到啲咩唔同嘅蝴蝶啦，同埋有大家都見過嘅青鳳蝶。如果有睇嘅片咧，就會知道咧，我喺度講解個青鳳蝶係飛得好快嘅，而青鳳蝶真係飛得好乸快。睇下影唔影到俾大家睇下先。嗱，嗰隻咪青鳳蝶咯，邊度？飛走咗咯。雖然咧我知道大家咧就可能唔係好中意中文堂啊，咁但係咧我而家俾少少中文堂嘅知識你。有冇聽過嗰首詩王維寫嗰首詩咩？紅豆生南國，跟住我唔記得咗下一句。春來發幾枝，願君多採摘，跟住咩嘅相思啊嗰首啦嚇。咁嗰個紅豆生南國，個紅豆咧其實咧就係呢棵樹啊。呢棵樹咧係叫粒葉紅豆，但係佢啲豆咧其實就係咁嘅樣啦。呢棵樹叫粒葉紅豆咧，其實咧就係因為咧佢塊葉嗰度咧係有個粒位，純粹就係咁樣。中文堂完夠閒。我見冇乜人嘅咋，唔係冇乜人，係冇人行呢條路。同埋咧，我唔知大家就睇唔睇得出啦。我上次出完去呢個榕樹灣行去索罟灣嗰陣時，全程戴住口罩，跟住咧我翻到屋企發現咧我有個口罩印喺度，所以我今日係會除口罩，同埋嗰個衫袖先，好大條 tan line 喺度啊，都係要嗰個衫袖先。嗱，唔知係咪少人啲都多啲嘢睇呢度？同大家介紹大斑豹紋赤鵝，得得，係一種呢一排都好常見嘅鵝，而家係5月啦嚇，都係啲好常見嘅鵝嚟嘅，但係好靚，即係成日豹紋，有咗豹紋。咁樣好，頭先上完中文堂咧，而家上翻呢個植物堂。即係大家都知道咧，植物咧有分兩種咧，一種係有花，一種冇花。冇花嗰種就係叫蕨啦。咁咧蕨點樣可以冇花？喂，泥嚟嘅喎，冇花都可以傳播啲種子咧。咁就係其實佢咧葉底咧有啲孢子嘅，咁咧佢就要靠啲孢子去傳播啦。咁而有段好搞笑嘅故事咧，就係咧話説以前咧啲人咧唔知道啲蕨係點樣唔用花都可以傳播種子咧。咁咧佢哋咧就以為咧啲蕨嘅種子係隱形，咁所以咧佢哋咧就話只要喺月圓之夜，你攞12個銀盤喺下面兜住佢，當佢粒種子跌過咗12個銀盤之後，你再接住佢粒種子，你就食咗粒種子，你就可以隱形啦。我去試下先，得接住先。我真係隱咗形，我真係唔見咗，我真係唔見咗。呢個傳言係真㗎，傳言係真㗎，係真嘅。嗱，講笑㗎咋嚇，唔好真係食啲孢子啊，隱唔到形㗎。然之後咧，呢一條又係特別嘢嚟嘅，呢一條好長嘅，俾大家估係咩？唔係呢條，呢條咧叫做刺果藤，真係好長嘅，睇下嗱，佢真係生到去樹頂啦，跟住咧又會再擸埋條藤落嚟啦，跟住成條藤都係刺嚟嘅。咁以前啲阿叔咧就會攞一條比較即係粗啲啊，即係老啲嗰啲藤嗰個位咧就實淨啲嘅，跟住削走晒佢嗰啲刺咧就做拐杖。我覺得有啲刺咧嗰啲做大氣嗰啲咧咪有兩條鬚喺度嗰啲嘢，就係呢啲啊，都幾粗下真係其實。同埋都好實淨下。我發覺咧今日真係好鬼死多呢啲植物嘢講，同大家介紹翻。呢個咧叫做石葉藤，石子個石，摸上咧其實你唔知大家睇唔睇得出？聽下你聽下，哇碎咗添，係啊！佢其實係好粗糙啦，跟住面頭咧就有少少細毛咁樣嘅嘢啦。以前啲人咧就會攞佢嚟當砂紙咁樣咧打磨啲銅器啊嗰啲，就係用呢啲石葉藤嘅葉啦。深灣咧就喺嗰度啦，見到嗰度有個咁樣凹入嚟嘅位，嗰個咧就係深灣，好深嘅灣。當我話好常見嘅時候咧，就真係好常見。你睇下第3隻啦已經，大斑豹紋赤鵝，大斑豹紋赤鵝。想要夢想成真，首先要集齊7粒龍珠果，呢個係叫龍珠果，就真係龍珠嗰個龍珠。跟住咧，你見咧佢外面咧有啲網狀咁。
係立嘅喎，佢上面有啲立刺刺咁樣嘅嘢咧，去保護住個果㗎。即係咧，其實咧佢呢個網咧就係保護住個果唔好俾某一種蟲去食到啦。而佢上面嗰啲黏液咧，應該就係當如果有啲咩蟲去諗住想食佢嘅時候咧，就會黏住嗰隻蟲咯。我真係摸落去先知，原來有啲黏液喺度。嗱，呢一隻咧就叫香港大沙葉。點解叫香港大沙葉咧？咁咧就唔係淨係香港先揾到，但係咧係喺香港首次發現嘅一個品種啦。咁所以咧就攞香港嚟命名啦。咁而除咗呢隻香港大沙葉之外咧，咁仲有其他好幾種品種，唔止植物嘅動物都有，就好似香港瘰螈咁樣。咁咧都係香港首次發現啦。咁所以咧就攞香港嚟做佢咯。哇！聽唔聽到？聽唔聽到？嗱，呢啲海浪嘅聲咧，就證明咧我已經到啦。你睇下呢個咧就係深灣啦。其實你睇下個灘咧係幾乾淨下嘅。要乾淨嘅時候好乾淨啦，要污糟嘅時候都好污糟。食正個海流嘅時候咧，呢一度全部都係充滿晒海洋垃圾啊，就全部衝晒上嚟呢度噶啦。即係之前嗰啲膠珠事件啊、棕櫚樹枝啊。全部就係呢個灘咧，就衝晒上嚟㗎啦，就所以有好多義工啊，就走嚟呢度咧清灘咯。所以而家都好乾淨，同埋啲水都好清。咁大家都見到我坐咗喺呢個岩岸上面啦，咁啊，除咗休息之餘咧，我咧就仲有一種好特別嘅植物嚟嘅，咁咧就同捕蠅草啊、豬籠草啊嗰啲差唔多嘅，咁佢就係以食昆蟲嚟生存嘅，就係呢一種寬苞茅膏菜，但係佢同呢個捕蠅草唔同，佢咧就唔會喐嘅，咁只係佢嗰塊類似葉狀咁樣嘅嘢啦，上面咧就會有一點點嘅好似蜜糖嘅糖水啦、甜嘅黏液啦，咁佢吸引啲昆蟲咧就埋嚟食嘅。咁當啲昆蟲一落咗去之後咧，咁啊買嘢啊黐住咗，跟住就走唔到。然之後咧就喺上面消化佢，就唔係捕蠅草咁樣鉗佢咯。就但係啱啱咧又過咗開花嘅季節啦，所以你見到上面都有啲枯咗嘅花痕喺度，花痕，因為係開過花，所以係花痕。同埋因為佢都係生喺啲岩石上面啦，所以岩石上面嘅營養又唔係好高，冇咩土壤咁樣，所以佢就要靠食呢啲昆蟲攞入面佢哋嘅營養去生存啊。好，咁特登行咗上嚟 show 俾大家睇下呢個寬苞茅膏菜之後咧，我哋要繼續落翻去起行。唉。嗱，又坐翻低啦。頭先講個海龜生蛋啦，呢度要封灘。要封灘嘅原因咧，就係因為啲海龜要上嚟生蛋好正常啦。你首先嘈咧，就一定冇龜上嚟生蛋，即係你生仔都唔會想全世界圍住你望住你生仔噶係嘛？同埋咧就係光污染啦。海龜揾地方生蛋嘅條件咧，首先就係笪地方一定要暗。如果岸上面有一丁點光嘅話咧，佢都唔會上嚟生蛋嘅。點解咧？就係為佢啲仔着想啦。佢啲仔出世嘅時候咧，就會靠月亮嘅光去揾海邊喺邊度，因為山邊就一定係黑噶啦，咁但係海邊係一個 open 嘅 area 嚟噶嘛，咁所以咧就一定係最光咧，就係月光嘅光射落去海面嗰度啦。咁海龜 BB 咧，其實就係咁樣咧，揾佢哋條路翻去大海度嘅。同埋仲有一個科學都暫時仲未解釋到點解咧，就係海龜媽媽每次生蛋咧都會翻嚟同一個沙灘度產卵嘅。咁所以發現咗一個沙灘定期係有海龜嚟生蛋咧，咁你就要好好保護住呢個沙灘啦。如果唔係嘅話咧，啲海龜 BB 就冇晒啦。咁有一個好特別嘅 fun fact 咧嚇，咁咧就係其實咧海龜點樣分男女咧，就係佢喺個卵嘅時候就已經判斷咗佢係男定女啦。咁比較暖嘅地方咧就係女仔啦，而比較凍嘅地方咧就係男仔啦。咁所以一窩蛋咧下半咧比較涼嘅地方就係男仔啦，上半咧就係女仔啦。咁但係因為全球暖化嘅關係咧，咁佢暖嗰個 level 咧就越嚟越深啦，係咪？咁就變咗差唔多成窩咧都係女仔，而令到成個海龜嘅 population 咧女仔咧就多過男仔。所以之前有發現海龜喺呢度產卵咧，發現啲卵咧係未受精嘅，就係因為咧海龜女根本就冇仔溝，佢點都要嚟 M 噶啦，所以就喺度就產咗啲卵，但係就未受精。唔好意思啊，一講海龜講到好興奮。好，我哋出翻索罟灣先。好，咁我哋去完深灣之後咧，咁我哋行翻段路仔咧，就翻嚟索罟灣啦。咁啊，索罟灣嘅人啊比較多翻啲啦。咁啊，戴翻個口罩先。咁啊，戴翻個口罩啦。咁今日咧就去一去深灣啦。咁啊，途中就介紹咗唔同嘅動植物啦。咁關於呢個木島香港嘅南丫島篇啦，咁我覺得呢個系列如果覺得好睇嘅話咧，咁記得下面留言同幫我講啦，亦都俾個 like 啊 subscribe 我啦。咁咧我咧都會定期咁樣鋪片嘅。咁我哋今集就係咁多啦。我哋下一集就去睇翻我哋上集有提過嘅神風洞同埋神風洞究竟做啲咩嘅咧？我哋下集再見，拜拜。嚟，唔好走字，片尾有預告噶嘛。
好多謝你哋睇晒我條片啦。咁其實頭先都講到海龜啦，但係其實海龜嘅資訊咧就唔止咁少嘅。雖然頭先好似講咗好多咁。如果你哋想了解更多關於海龜嘅資訊嘅話咧，冇錯，唔聲又變咗廣告時間。咁我上集都講過啦，咁就喺我公司咧就有唔同嘅活動可以報啦。而其中一個咧就係我的龜蛋，咁入面咧都會模擬做一個海龜嘅保育員啦，跟住仲會了解好多唔同海龜嘅資訊啦。咁如果大家有興趣嘅咧，就可以喺下面 description 嗰條 link 嗰度咧撳入去報名啦。其他活動都係啦。咁如果大家覺得呢條片有趣啊，或者有啲咩問題嘅話咧，都可以喺下面留言問我啦。有記得 like 同埋 subscribe 我 channel 啦 ，share 俾你啲朋友睇啦，然之後支持我啦，跟住就係啦。咁我哋就下集再見啦。好啦，拜拜。